地。仲咩？仲嗌？都滿咯，兩姑啊！我揾得食啲嚿緊。豚燒拱仔得個叫。可能一攰，上個拉。大家睇下呢個碉樓啦，終於都俾我哋揾到啦。佢就好似一個孤獨嘅老人家咁啊，靜靜地企喺度，睇住呢片廢墟啦，守住呢條已經冇世人住嘅舊村。呢個碉樓舊時啊，喺外國買嗰啲紅毛泥所起嘅。嚟過啦，嚟。